專注喺度聽緊歌啊？咩節目啊？哇！你喺度學緊外語啊？冇諗過你咁好學噶喎！原來你想去外國移民。哇！你啲外語好唔好？梗係好啦，可以好多教人添啊！咁厲害！Of course, let's switch to English. I will be your personal tutor from now on. 都係㗎，跑步係史上最無聊運動嚟嘅。如果聽下節目啊，咁都冇咁難過嘅。其實呢，慢跑都冇咁無聊，除咗聽音樂呢，只要有人陪住就得啦。